佢啊？聽㗎。頭先我咪做得好差。哇！第一次做戲啊，算係咁㗎啦。冇間冇你做得咁好啦，你做過咁多戲。我捱咗咁耐啊，先得到做第2女主角。我頭先係俾咗100% 㗎。哇！你咁靚女都要捱咁耐啊！好彩我攞到冠軍啫，如果唔係都唔知做緊乜啊！做咩小姐你哋仲喺度啊？都落廠㗎啦，等緊你哋啊！睇嚟都係做獎品小姐啦啩。喂，你哋唔啱㗎，一睇就知啦，不過佢奸角嚟，真係㗎。唔介意嘛兩位？你識㗎？佢叫 Dickon，好清。開幾晚通宵啦，邊有涼吹啊？咁唔返屋企瞓？開工啦。拜。拜。你食飯坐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哋男人好緊嗰邊㗎嘛。5個先啊！